九龍城寨一直都被人認為係一個特殊地區，究竟點解呢？追溯城寨嘅歷史，佢係宋代嘅邊防最前線。鴉片戰爭時候，清政府仲派官員到城牆裏邊駐守添。到1898年，中英簽訂條約，以99年期將租界擴展到新界。當時清政府就堅持保留城寨嘅統治權。但係到1899年，英國就宣布城寨亦都係香港殖民地嘅一部分。由於中國政府從未正式承認過放棄城寨，而當時英國政府又冇實際執行過主權，所以先至會造成今日城寨特殊嘅地位，使城寨變成三不管地區，而且一度成為三教九流嘅庇護所。時移世易，今日城寨由原有嘅70畝削減至2畝半，以龍津道、西城路、東頭村道同埋龍城路為界限，住咗3萬幾4萬人。究竟城寨特殊嘅政治背景對當地居民嘅生活有冇任何影響呢？日出而作，日入而息。30幾年嚟，我就係咁樣喺城寨嚟過日啦。呢度人人都叫我做雷伯。以前好多街坊嚟幫襯我飛髮嘅，而家年紀大咗，眼又唔好，少咗好多人嚟幫襯咯。不過間中就有啲細佬哥嚟嘅。嗱，我個孫就係長期客仔啦。時間就真係過得好快。轉下眼，個孫都咁大啦，幾十年啦，城寨當然亦都變咗好多啦。而家周圍都起滿晒大廈，逼夾夾咁圍住嗰啲舊式嘅矮屋，剩翻俾人行嘅咧，就只係得呢啲又黑又窄嘅巷仔。外邊嘅人入到嚟啊，周時都蕩失路噶。咧好多喺出邊犯咗事嘅人，就最中意走入嚟城寨嘅啦，冇嘢嘅，貪呢度裏邊啲街好似八陣圖咁，可以左穿右插，警察唔容易捉到佢哋啊嘛。講開警察，以前城寨冇警察巡更噶，我記得喺前幾年，好似係76年，先至正式有警察入城寨維持治安嘅。以前好多老居民都認為城寨嘅治安唔算壞，因為當地人做咗壞事，好容易俾人發覺，所以如果有偷嘢啊或者搶嘢啊，都係外邊人入嚟做嘅啫。早10零20年，呢度裏邊冇人理㗎，好多犯法嘅事都有人做，而且明目張膽去做添。不過而家就冇以前咁猖狂啦。賣狗肉嘅三六檔就依然有，而間中呢，亦有啲道友匿埋橫巷或者公廁度追龍，但係賣白粉嘅煙格呢，就少咗好多啦。至於賭檔同埋妓寨就唔知城寨裏邊有啦，出邊都有啦。雖然城寨係三不管，但係並唔係好似一般人想象中咁可怕。入到嚟會俾人又打又殺嘅。出邊嘅人入到嚟冇錯，有啲人會眼望望，不過係冇惡意噶。但係去到邊度都係一樣嘅啦。去到啲生保地方黑麻麻嘅橫街窄巷，最好就咪亂咁撞啦。唉，自己都幾十歲啦，除咗同人飛髮之外，我本來就唔打算咁辛苦同人哋倒垃圾嘅。後來
唔知點解有啲人總係將啲垃圾倒喺我檔口前邊，所以我就逼住自告奮勇上門幫附近嘅居民倒垃圾啦。呢度啲街巷除咗又黑又窄之外，仲因為居民隨處倒垃圾，無形中養到啲老鼠又肥又大隻。咧周時行過，仲有水滴落嚟添啊！都唔知係唔係污糟水嚟嘅。城寨嘅坑渠都係明渠嚟嘅，咧好多人就係咁順手喺坑渠倒屎倒尿啦。有啲父母仲俾啲細佬哥隨地解決添。倒垃圾啊！爸，我個喺入邊啊。好。知呀，食飯啦？係啊，食飯未啊？未。去食飯啦。多謝啦。啊？喂，學慢慢行啊，睇住樓梯啊。喂，好啦，難為你擔水啊。係啊，爸，我哋擔水擔10幾年噶啦。啊？好啦，知晒，我走啦。好，慢慢行啊。好，慢慢行。城寨啲樓價雖然平，但係地方就認真細啦。咧呢間叫做舊樓啦，都係得咁細細地方，仲連半隻窗都冇，點唞氣啊！啊，真係難為佢哋一家7口住喺呢度咁耐啊！成日都聽見人話，近呢10幾20年嚟，香港工業發達㗎。我初都唔明乜嘢叫做工業發達㗎。自從眼見城寨越開越多工廠，我就知道點解啦。好多廠家仔都認為城寨好過出邊好多嘅地區，梗係啦。喺呢度開工廠又唔使同政府領牌，樓價又平，人工又低，唔怪得條條街都有啲咩五金廠啊、塑膠廠啊、織布廠啊咁啦。雖然話佢哋對香港工業有幫助，但係嗰啲廢氣同噪音就好難頂啊！唔怪得出邊嘅人經過都話城寨又嘈又臭啦。呢啲小型工廠多數係一家人自己做晒，就算請伙計，8成以上都係請翻住喺城寨裏邊嘅人。人工平啊嘛，不過而家住喺城寨啲後生仔女好多寧願出去外邊工廠做，所以呢度啲工廠多數係請啲年紀大嘅或者細佬哥啦。呢啲工廠當中就好多係做食物添，因為唔使受嗰啲咩衛生條例管制啊嘛。嗱，好似做缽仔糕咁，相信好多喺出邊嘅人都未曾見過噶。發夢都估唔到，喺呢度啲舊樓咁矜貴嘅，咧連我搭舊樓都有人猛嗌我換啦。聽講話啲建築商想利用舊樓嘅地皮改建新樓喎。如果舊樓嘅業主肯呢，除咗喺拆樓起屋嘅時候有免費屋住之外，起好嘅新樓仲可以俾多1-2層佢哋添。好，趁今日得閒去探下阿嫂，睇下佢間新樓係點樣嘅先得。
咦？咁多條樓梯，邊條先就係呢？啲建築商為咗慳地方，就連樓梯都慳埋。好多屋啊，仲要用隔離條樓梯添㗎。舊樓古老，梗係冇電梯啦。不過10幾層高嘅新樓都一樣冇 lift 㗎。咁高，我哋啲老人家上上落落好辛苦㗎。雷爸，那么大嚟探我啊？你買間新樓嘛？我想睇睇你嗰間新樓。住新樓都要玩水㗎？唔好講咁多啦，入嚟坐下先啦。好。請坐啦，雷爸。好。你咁好啊，嚟探我。我想嚟睇睇你嗰間新樓點樣嘅啫。我間新樓咪咁咯，好屈質㗎，豆腐樣咁細。又冇 lift，每一個月頭交30蚊水費，邊一個時候嚟水，邊一個時候冇水都唔知嘅。有幾個倉好過人哋啲舊樓，一個倉都冇。唔好用㗎，有幾個窗都好黑㗎。李師奶啊，係我屋企又冇電啊，喺度唔啱嘅。趕住講3年唔該。好麻煩㗎，成日都冇電嘅，又冇水又冇電嘅呢度啊。九龍城係咁樣㗎啦。喺呢10年裏，城寨起咗好多10幾層高嘅大廈，而家仲有好多起緊㗎。起樓嘅時候唔使打樁，又唔使政府批准，而唯一嘅限制就係唔可以起得太高，因為近住飛機場。太高會造成危險喎，啲政府嘅人時時會入嚟巡㗎。呢啲大廈頂凹凹凸凸，就係因為犯咗規例，要拆咗過高嘅部分啦。呢度啲樓價比出邊平1/3至1/8咁多，又唔使交差餉，好似300幾尺嘅樓喺城寨，即係賣5萬銀，而出邊呢就最少要10幾20萬啦。不過喺城寨買樓呢係冇屋契嘅，有起事上嚟梗係冇乜保障㗎啦。住喺城寨，周時好天落雨都唔知㗎。睇下啲樓逼到實一實，喺街度就望唔到天，而喺屋裏邊呢，就算有窗，都可能會俾對面屋逼住開唔到。以為舊樓冇水，新樓實有啦，點知都係冇合法嘅食水供應㗎嘛。有人問過水務局，佢哋答覆話安裝工程困難，因為起新樓嘅時候冇起到地下排水渠，所以好多住喺新樓嘅居民都係靠一個月俾20幾30蚊啲偷水集團去偷駁街喉嘅水用嘅啫。但係一日最多得8個鐘頭有水嚟嘅啫，有時一日只係1-2個鐘頭有水，又唔知幾時嚟，要長期開住個水喉。雖然有啲新樓有科學井，但係啲井水鹹嘅，只可以用嚟洗嘢，食水就要去街喉攞啦。如果啲連科學井都冇嘅居民，除咗要擔水上樓煮食之外，就唯有去街喉度洗衫啦。九龍城寨本來係好有歷史價值嘅，可惜而家殘門敗瓦，比較完整嘅古蹟就真係絕無僅有啦。其中之一就係呢座100幾年歷史嘅天后廟，不過而家好少人入嚟上香拜神啦。另外就係呢兩尊都有100幾年歷史嘅古炮，記得係喺70年嘅時候由老人街地盤掘出嚟嘅，
而家就用水泥冚喺呢條巷仔度，冇人得閒打理啦。嗱，呢度恩光園以前係清朝啲官府嚟嘅，總共3重大街，門口有對石獅子，幾夠氣派。但係而家就愛嚟做咗幼稚園，因為呢幅地屬於福利會，啲建築商唔可以用嚟起高樓大廈，所以呢度算係城寨最空曠嘅地方啦。我個孫都已經返幼稚園啦。而家就近嘅，喺城寨返學，不過到將來升小學同埋中學就要出邊讀啦。而家呢度只係得3間由慈善團體辦嘅幼稚園，都係唔使註冊噶。學校細就係細啲，校長有時仲要做埋先生兼校工添。不過學費比出邊啲學校平好多，對我哋呢啲環境唔好嘅居民都算幾照顧噶啦。小朋友，睇下板，大家一起讀呢個詞哈。跟我讀 one O-N-E one。城寨裏邊學校就冇乜啦，不過醫生就好多啊。但係啲醫生多數係由中國內地或者東南亞國家嚟嘅，個個都係冇牌行醫噶。相信大家都知啦，喺城寨做咩生意都唔使牌嘅，開醫務所唔使掛牌唔再講啦，開牙醫診所都一樣噶。嗱，城寨呢條牙醫街就出晒名啊！牙醫多到成行成市，差唔多有成100幾間。呢啲牙醫當中有啲係喺中國內地畢業嘅，有啲呢就係做假牙嘅師傅。出邊好多人入嚟幫襯佢哋整牙鑲牙啊，因為平過出邊一半有多，而且仲唔使等前立後添。我唔得閒再同你拉和噶咯。城寨啲福利工作都算係咁啦。我哋個老人中心空氣同環境都好過屋企，老街坊得閒坐埋一齊傾下，好開心噶。係啊，唔該你同我睇下我阿媽。好啊，拜拜。爹哋。啊。搬咯，你細蚊仔嫌你街流水喎，唔捨得你啊，唔捨得我又翻嚟啫，咁耐搬咗去嚇，住咁耐啊，大家都好，我就搬啦。住得咁好啊，點解搬啊？啲細蚊仔話要搬喎，咁啊買到屋喎，搬去啲地方住咯喎，喺呢度住咁耐咯。咁你家住嗰度好唔好啊？唔好，要玩水，樓梯又窄。有時咧住啲屋咧，就比較光猛啲，未起啲樓嗰陣時就。而家咧就黑啲地方，就惡行咧，就漏水。我住嗰度20幾年啊，雖然咧地方係窄㗎，但係屋主喎佢又俾就得，唔俾就得。我就冇乜啲地方可搬噶啦嚇，住到我死都話喺嗰度住噶啦。我死都唔搬噶。雖然話城寨呢樣唔好，嗰樣唔好啫，但係住咗咁耐啦，乜嘢都習慣晒啦。初初最唔慣嘅就係冇廁所用，城寨住咗咁多人，即係得2個公廁。一個仲係乾廁嚟，要人倒夜香嘅。雖然係污糟啲，都好過冇啊。不過有時呢啲公廁啊，好恐怖啊！特別係天寒地凍嘅時候，周時都會見到啲道友嘅鹹魚攤喺度㗎。
收檔之前飲翻2杯暖下個肚先。城寨啲後生仔女每晚放咗學食完飯，好多都嚟呢間青年中心嘅。喺城寨裏邊，只有喺呢度佢哋先至有咁多地方玩㗎。我哋咧就係中心嘅工作人員，我就想知道呢度邊個係喺城寨住嘅啫。究竟城寨有咩因素會吸引到你哋喺呢度住咁耐呢？好簡單啫，阿媽喺度住咯，當然跟住喺度住啦。唔係啊，例如咧，即係租好平啊嘛。租平啊？咁幾平租到啊？通常嚟講咧，300零尺至400尺咧，都係500零蚊嘅。仲有添啊，而家城寨樓價就比出邊平啲啦。以我屋企嚟講就400零尺到，照而家市價咧就係7萬銀。仲有可以唔使交差餉添。我就每晚都翻工啦，都經過出邊條街啦，我就即係覺得佢好污糟邋遢啦，有滴水啊，有垃圾啊，有老鼠啊咁。唔通呢啲咁嘅環境你都容忍到咩？冇話忍唔忍到嘅，關咗自然即係可以忍噶啦。我住咗成好多年噶啦，小學已經喺度住噶啦，就有時自己都忍受唔住掟埋一份，就每日朝頭早佢都有清道夫嚟呢個清理垃圾嘅。不過即係呢度啲居民太多啦，所以咧啲垃圾始終都係清唔完噶啦。唔好話污糟邋遢啦，有時如果你好似我屋企咁咧，分鐘連太陽啊、落雨啊都未知見到。事關我哋屋企咧就比較特殊啲啦，佢本身咧就係4層高啊，一立都係。後來周圍嘅樓宇咧就改建加高，但係我屋企嗰度咧就已經凹咗入邊，所以你話如果好似我屋企咁咧，都幾麻煩。究竟你屋企有冇窗㗎？有，不過等於冇一樣啫嘛。點解？點解？梗係啦，因為佢每一座樓同每一座樓之間嘅空間啊係好少嘅咋，咁甚至差唔多係貼住㗎嘛。假如果你有窗嘅話，一開啫就撞到對面座樓嘅牆啦，咁即係冇用。咁你講出城寨咁多唔好處，咁你想點樣改善？當然咧，就係希望呢個水務局啦，為我哋城寨居民咧，就建立一啲咁嘅水管啦，同埋啲獨立嘅水錶啦。我哋幾年前曾經寫咗信去當局噶啦，水務局咧亦派過人嚟落嚟調查，但係呢件事啊，結果不了了之喎。我諗除咗呢個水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問題我可以一眼睇到嘅，譬如啲排水問題啦，同埋嗰啲坑渠啊嗰啲咁嘅問題咧，即係影響衞生好緊要啊！咁你哋覺得即係有乜辦法可以即係減少咗呢啲咁嘅不滿嘅地方？有啊，譬如嗰啲坑渠啦，就冇蓋啦，所有坑下面都係明渠啊，咁好唔合衞生啊！嗰啲便溺啊，如果落雨又咁慘，一來啊我哋城寨一個地勢低啦，